六中午12點至2點。中文歌曲龍虎榜為你報榜嘅係我黃天怡，好似女主播啊，頭先我黃天怡，點啊？唔係好有威嚴啊！你講唔係好有威嚴？又要 comment 下？我報榜嘅係我黃天怡，梗係我啦，唔通你啊？我知好有威嚴喎，但好勁啊！Dixon 嘅5個特質：厚，做人忠厚；唔係你厚面皮啫，短小精幹；唔係你手短腳短啫，慢工出細貨；做嘢慢你有你份，爛，笑容燦爛；驚你係夠爛，開，真係開。我都覺得你真心開，我認同。星期一至星期五黃昏5點到7點，黃天怡 Eric，Give me five。主持 Give me five 嘅有我 Eric 同埋我 Dixon。夠啦，唔准笑同事啲吹。唔係啊，我哋覺得好有型啊，好有威嚴啊，我覺得你。係啊，你哋唔係讚賞咯，好明唔顯。使驚喎，真係讚喎。我邊夠膽笑你黃天怡啊！我試過有一次喺小巴聽到佢呢個 trailer 咧，我嗰陣佢你邊個？你真係想講邊個？你會唔會再浮誇啲啊？你會唔會？好有型啊！好有威嚴啊你！嗱今日唔係報榜嘅，禮拜四報榜嘅，多流眼淚，好少我自己啲吹流講翻可以咁好笑。係啦，咁咧我哋逢星期三啊嘛，咁我哋就有一個嘅環節嘅，就係同香港存款保障委員會合作嘅，就係呢個全保知多少有獎問答遊戲嘅。係咁啊，你可以打電話嚟參加嘅，電話號碼1872388。飲贏咗嘅話咧，你會有飲贏咗啊！如果我哋話飲贏咗嘅話咧，勁飲大賽。咁贏咗嘅話咧，咁咧你就可以攞到500蚊獎券嘅，唔係獎金啊，sorry，獎金係講錯咗。做咩？你活喺500蚊獎金？活喺咩年代啊？你獎券？你講錯 JPC 啊！嗰個都係輸券啫。係啊，OK，你冇教你贏啊！仲話想做 MC 嗰啲。係好啦，1872388，而家可以即刻打電話嚟啦。真係口真係好賤啊！大佬，我邊及你啫？你黃天怡喎，唔係你係我。我唔夠正氣啊嘛，人呢啲古靈精怪、陰陰濕濕都係咁噶。嗱，如果你係想玩遊戲嘅，咁認識多少少呢個存款保障計劃之餘咧，想贏到呢個500蚊獎金嘅話，而家打電話嚟啦，1872388。咁我哋一陣間咧會問幾條關於咧就係頭先聽過嘅一陣聽嘅短劇嘅問題嘅。你黃天怡做乜嘢啊？下都要入。咁你哋記住留意短劇嘅內容啦。咁入邊有啲咧係關於香港存款保障委員會嘅資料嘅，咁記住聽清楚啦。係啦，咁今日玩遊戲嘅有兩位朋友嘅，第一位係你講我阿 May 咁啊？做咩人哋頭先咪講錯唔係即係佢報名佢要講。我想入你就純粹。好無聊啊！你唔好嘥人哋啲時間啊！你好啦，我哋嗱阿 May 同阿雪嗱，咁我哋聽呢個短劇先啦吓，你記住個劇嘅嘢內容啊，因為個問答遊戲絕對係關事咁 ，OK？ 你做乜重複我講嘅嘢啊？因為我 Eric 係唔會受你控制。好啦，聽下個劇啦，我哋。我哋聽嗰個劇先，留意嗰個嘅劇嘅內容啦。其實佢原本想做翻上次嗰個 show 嘅，一開始嗰個意思係即係嚟個 part two，但係佢諗下，既然有個場咧，就不如做新嘢啦咁樣。哦，哇，果然係數計係啊！你黃天怡，好勁啊！我覺得佢，喂頭先一輪嘴，哇講晒出嚟可以報榜咁樣，哇，好動聽啊！我覺得為你報榜嘅係我黃天怡啊！我淨係識呢啲嘢嘅啫。好㗎啦，下午5至7再見啦，聽多次個吹奶，我哋一齊。由20數到1，嚴選每週樂迷最值得認真聽清、用心留意嘅音樂作品。同你回顧龍虎榜上星期頭3名位置：季軍 Jenny 潛水，亞軍張智霖死去活來，冠軍陳奕迅神奇化妝師。預備你啊！好煩啊你哋！咦，我可以夾歌呢個位。中午12點至2點。嚟！中文歌曲龍虎榜為你報榜嘅係我黃天怡。